韩国组合不论国籍、性别、年龄 ，fans 都一大堆。林成斌的女女都是忠实 fans。耳濡目染之下，阿博连舞都学识跳埋添。啊，我费事俾咩睇啦？我其实已经又识咗几只舞啦，已经即系BTS 啊、Blackpink 啊嗰啲啦，我系识少少嘅。寻日喺架车度，我听到大家车同阿妹讲话：，喂，你觉得咧？你中意阿边个多啲啊？定阿边个多啲啊？咁样，你想佢哋陪你瞓觉多啲啊？定系爸爸陪你瞓觉多啲？唉，真係救命啊！即係講緊入面嗰啲成員啊，年青一代就比較上中意啲外國明星而家。咁但係我而家就係時，譬如同佢出街咧揸車嘅時候咧，我都會播多啲香港嘅歌手俾佢聽。譬如最近咧，我叫佢哋翻聽盧巧音嘅歌，因為我哋而家識得唱嘅喎，識得唱下盧巧音有幾隻嗰啲首本名曲嘅咁樣。咁我係希望佢可以聽翻多啲廣東歌咯。最近細女同敏芝仔仔子樂好似感情好好咁噃。敏芝個仔咧。好中意我的三女喎，佢直到一見到佢就已經又攬住啊，心心眼啊，又專登想要聞下佢啊，又錫佢啊咁樣。跟住我女啊，直頭同阿敏芝講 ：，Auntie 敏芝啊，點解咧阿子樂咧，佢成日都要想錫我嘅，係咪因為我靚啊？跟住阿敏芝話：係啊係啊，應該都係你靚咯，同埋你得意啊嘛咁樣。跟住佢話：我都估到嘅啦咁樣。咁我同敏芝講咗噶啦，3000萬禮金啦，再加2層貝沙灣，唔使望海噶啦，求其遠景都殺噶啦。